上面做張床啦，下邊做一個儲物櫃嘅。淨係掛衫嘅話咧，將塊層板咧擺落嚟就得噶啦。顏色方面咧都係呼應翻成個廳淺木色啦，配白色嘅。近年咧好多新落成嘅私人屋苑咧配套咧都好完善嘅啦，交樓標準咧質素都好高嘅。嗱，今次咧帶大家去何文田嘅一個單棟式嘅私人屋苑，2房半嘅單位啦，竟然咧配置咗2個大浴室喎，而且啊仲有近年咧買少見少嘅等住添啊。OK， 即刻帶大家去參觀。好啦，參觀下個客廳先啦。入門口左手邊咧，呢幅牆咧我哋做咗個獅字櫃啦。近門口呢度咧就做咗一個有收納嘅一個換鞋燈啦。而呢邊咧就係可以放鞋啦。佢上邊本身咧都有條震喺度嘅，所以我哋包埋條震咧做埋上邊咯。呼應翻呢邊個櫃到頂咧，個視覺上咧一致啲。中間呢個空位咧，我哋都會改個電掣位喺呢一度嘅，咁就方便佢之後可以放下啲咖啡機啊、飲水機嗰啲咁咯。個隔離呢邊咧就係有一個中空櫃啦。到時呢個位就會放餐台啦，跟住呢度咧就會係放下電子琴喺度嘅。顏色方面咧都係呼應翻成個廳淺木色啦，配白色嘅。咁呢個就係客廳區域啦。呢邊咧今次就唔做一個好大型嘅儲物櫃啦，就做一個簡單嘅地櫃啦，都係做翻個弧形設計啦。咁啊地櫃下邊呢度咧會有啲窿窿位係佢可能放啲火牛啊，或者係一啲基地盒咁樣咧，方便佢散熱啦。上邊咧就加咗一個層板。呢一邊咧係一個雜物房嚟嘅，改裝咗做一個工人房啦。因為佢原本隻門咧係向入邊推，同埋都幾大下嘅。如果裏邊咧要做張床嘅話咧，推唔到個門入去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將原本嗰個房門咧拆咗，換咗呢一款 PD 門啦，而係向外開嘅。咁呢間房咧就相對會比較窄少少啦，所以入嚟嘅時候都有少少逼嘅。上面做張床啦，下邊做一個儲物櫃嘅。而因為呢間房咧入邊嗰度咧個電錶喺度啊，咁所以我哋做張床嘅時候咧個高度咧都就翻對佢嘅電箱咯。參觀下個媽媽房啦，跟入嚟啊！入門口嘅左手邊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大型嘅衣櫃嘅。因為入嚟呢度咧都唔想有感覺咧，好似好逼仄咁樣啊，所以喺左手邊呢度咧做翻個開放式嘅層板啦。呢一邊咧就係有個冷氣機喺度嘅，咁所以我哋做呢個衣櫃嘅時候咧都要就翻個冷氣機。咁而成個位咧就用翻晒成個到頂嘅空間做到全高到頂嘅衣櫃啦。裏邊啦都係一啲好大型嘅一啲儲物櫃啦，而裏邊嘅呢啲層板都係可以活動。我哋去做衣櫃間隔嘅時候咧，都會幫客人做定2手準備嘅，幫佢做掛衣通啦，又會做定呢啲活動層板嘅。淨係掛衫嘅話咧，將塊層板咧擺落嚟就得噶啦。呢啲位都做翻一啲櫃桶啦，係啦，都好多收納空間嘅。嚟緊咧就會放一個佢哋原本喺舊屋搬過嚟嘅書櫃啦，所以我呢度留空咗佢嘅。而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子母床啦，下邊咧拉出嚟啦，可以有張2尺嘅床啦。到時佢啲孫咧可能會過嚟陪婆婆瞓覺嘅時候，咁啊可能可以用到呢個啦。下邊呢啲位咧都會有啲儲物位嘅。床頭 pan 我哋都做咗花咗少少心思啦，做咗個波浪形嘅設計啦。呢啲位啦都會收翻啲圓角啦，甚至乎呢啲細嘅位置咧都會有啲小圓角喺度嘅。咁同埋因為呢啲新樓啦，我哋都係以輕裝修為主啦，即係慳錢嘅方法去做啦，所以我哋個電掣位都係現場去改，原本係喺下邊啊，咁啊改嚟呢一度咯。啱啱咧就參觀完呢一個單位啦，唔知你覺得咧邊個地方咧係你特別中意嘅咧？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如果你嚟緊諗住裝修，又或者係想訂做家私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嘅。記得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啦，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啊！我係 Benny， 下次見，拜拜。